好多爸爸話生女錯茶樓，生仔又錯榕樹頭，其實都唔係嘅，只要好嘅話咧，仔女都一樣。前幾日啦，先有一個粉絲啊嚟為佢爸爸父親節咧打造咗一個嘅平安吊墜。嗰個粉絲啊，不知幾緊張啊！基本上咧，日日都催我老公快啲做出嚟，趕喺父親節咧送俾佢爸爸嘅。咁我老公咧特登為佢加班啊，就做咗呢一個嘅平安無事牌。一整個無事牌咧都係用咗竹銀3條狗嚟做㗎。佢呢個無事牌咧，呢一面嘅話咧就係做咗嘅古法隨文，然之後咧就刻咗平安2個字，就希望呢位粉絲嘅爸爸咧平平安安。另一邊啊，就呢一個仔仔啊，特登揀咗啲吉言咧，幫佢爸爸咧就呢個無事牌咧刻晒喺上面，就等佢爸爸咧每日咧都有吉言相伴。所以咧，各位姊妹，如果你話父親節都想為爸爸表一份心意咧，我覺得呢個平安無事牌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